係識咗個從深圳過嚟嘅男人，真係好啱我同你講，佢啊同我同年同月同日生嘅喎，但你話係咪好同年啱？同月同日吓，都係同係咯，年同月，好有緣吓。係咯，係咪好有緣？我都係咁覺得啊，而且佢係單身噶，而且生得好唔錯，好靚仔，好陽光，好似某明星嗰種。我同你講，你好靚女嘅咩？啊大眾化啦，咁點解仲佢可以啊？會好似長到明星咁樣，佢會中意你嘅？咁啊，我又好似你咁靚女咯。你好似我咁靚女，但係啲明星都冇中意我喎，但係睇中咗你喎，你要小心啲喎，姐姐。咁你又冇緣分啦，冇識到佢。我咧就係有咁樣嘅緣分吓，即係好似咁樣嘅話，呢啲業緣嚟嘅。如果你有先生嘅話，哎呀，咁我哋生活真係一啲激情都冇啊！我係一次咁樣咧就等於出軌嘅咯，你係明擺住出咗軌嘅喎。你講埋佢先啦，如果係咁樣。咁咧，我咪喺一次飯局嗰度識咗佢嘅。咁我覺得好有緣啊！我哋傾咗幾句之後，就大家加咗兩個之間嘅微信，之後咧會傾偈噶。啊，慢慢傾偈啊！咁即係話係啊你有心去同人哋傾偈噶啦，即係。係呀，咁有時無聊又係咪啊？傾偈好正常嘅啫，我覺得啊，係咪啊你一個？異性傾偈喎，但係你有加嘅喎，你有加，然之後你同一個異性傾偈喎，咁你嘅目的係乜嘢啊？咁有家有異性都可以傾偈啊，小燕姐姐係咪咁講啊？咁我有家有老公，咁唔可以接觸異性咩？係咪咁講啊？但係接觸異性嘅話，我哋係點樣嘅交友方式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講埋佢先啦。為咗乜嘢而去同人哋傾偈先？你話為咗交男朋友去傾偈啊，定係我齋咁樣去同人哋傾偈先？吓，咁你傾偈嘅目的係為乜嘢先？係解悶定係點樣先？我唔想盡量插話噶吓。我就係解悶啊！我覺得我生活都冇咩激情啦，咁我難得咧識咗咁靚仔嘅朋友，咁我哋傾下啊嘛，咁啊解下悶啦。啊，咁我哋慢慢經常會傾偈啊。平時咧啱開始傾咧就傾得日常咁樣，後尾我哋啊傾偈啊，越傾越熟咯，咁咪嗰啲傾偈。你係有目標性咁樣去傾曖昧喎。如果咁樣，其實你早就一早就已經春心蕩漾噶啦咁我春心蕩漾下都好正常嘅啫。噃。但係問題我同我老係，公真係之間，即係平時啊，即係大話都冇多句。但係我哋有邊界啊線嘅喎，我哋以為頭家負作用即係負責任嘅。咁你話你春心蕩漾都好正常，即係話你哋傾開咗。我係精神上啫，我同佢傾下偈啫，但係我冇實際上出軌啊。啊，咁你繼續講啊，咁。啊，咁咧之後咧有一次，佢就同我講，嗌我去佢屋企玩，佢話咧佢好識整餸㗎，整幾味拿手有咩餸俾我試好反啊？下。有咩好反啊？反咩啊？啊，拿手餸啊！拿手餸啊！佢話煮啲拿手餸俾我試下，嗌我去佢屋企嗰度玩啊！咁我咪好好奇咯，佢個北方嘅男人啊嘛，我話識煮廣東餸喎，我就想睇下佢識煮廣東餸係咩味咯，係咪啊？我咪好好奇咯，你自咁咪己去啊，定應承咗咯。係一大棚人去啊？我自己去㗎，你自己去嘅話咧，你唔驚嘅咩？咁我哋都傾咗咁耐，有咩好驚啫？係咪啊？啊風高好危險㗎喎。哎呀，去佢屋企又唔係去嗰啲山卡拉嘅地方，依家係咩時代啦，小燕姐姐，係咪咁講啊？有咩好驚嘅啫？而家依家手機又咁方便，咩都方便。咁我係中午去，又唔係晚黑去，有咩好驚啫？我覺得冇咩好驚。中午去咧，左耳入咧就有耳出噶啦，一掹就死噶啦。咁咧我咪應承咗咯，我就去咗。我依家啊咁耐咗，你等等我先嚇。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，我仲60個棒棒，唔怪得上唔到人啊！我今日都上唔到15,000人，點算啊？你哋幫我上啊，幫我上啊！我都唔想插口嘅大佬啊！唔知點解咧，我又痛咯，係咪先啊？個胃痛啊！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！胃痛啊，唔知點算咯？你講啊，咁咧我咪應承咗咯。嗰日我係中午去噶嘛，日光日白嘅咩啫？我依家仲好記得啊！嗰日咧佢哋蒸咗條石斑魚，同埋一個鮑魚燜雞，炒咗個生炒菜心。真係估唔到啊！呢個男人啊，北方嘅男人煮出燜呢啲雞啊，即係同嗰啲大酒樓嗰啲有一比㗎，味道真係好正㗎。然後咧佢又攞支紅酒出嚟喎。
後尾咧，我哋食完飯之後，咁咪好自然喺埋一齊咯。咁點解你要同佢喺埋一齊咧？要勒緊啊咧？咁我覺得目的就係走上佢去勒緊嘅啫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老實講啊，唔係講笑嘅。其實明白嘅。點講咧？我係一個女人，你係一個男人，我無啦啦走去食嘢。走去食石斑喎，走去食乜嘢喎？醉翁之意咧，係咪喺嗰餐嘢嗰度咧？然之後走去乜嘢咧？多屋督咧。小姐姐，你啲咩眼神啫？咁我同佢都係情不自禁噶嘛。咁你話食餐飯咪好正常嘅咩？兩個人真係啊。點解要情不自禁啊？你自己有老公，你情咩不自乜嘢禁啊？咁我哋之前傾偈啊，即係心靈上啊，得到好多個滿足啊，精神上我同你講。其實你係有心行過去咧，同佢咧各懷鬼胎咯。佢知道你知即係點講咧？點讀啊呢句嘢？你知道佢嘅不懷好意，係咪？反正我哋大家之間都得到情緒價值咯，佢身上我又得到快樂，佢又得到快樂咯。之後咧，我哋啊差唔多次次約會我都去佢屋企噶嘛。即係偷偷地啦，梗係偷偷地啦，食金針菇咯，即係乜嘢咯？即係你明擺住話俾我知咧，你出咗軌，你而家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小姐姐，你成日食一味餸，你都會厭噶，係咪咁講啫？換下口味有咩問題啫？咁即係話你話俾我知咧，你嘅三觀認為咧，我而家有老公，然之後咧我走去食一味。哎呀，你聽我講啦，我唔係講緊我出軌嘅嘢啊，你聽我講埋先好冇？哦，佢唔係講佢出軌嘅，唔好意思吓，繼續講啊，我以為你想講佢出軌嘅啫。唔係，後尾咧，我哋都有一齊去玩噶，但係咧，你話咧成日喺埋一齊啊，有啲人見到啊，咁我都驚俾人哋知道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咪嗌我閨蜜一齊咯，咁兩個女一個男嘅都係朋友啦，就唔會俾人懷疑啦，係咪咁講啊？我閨蜜咧就比我大2年，我同佢講咗我同佢之間嘅關係噶，咁我閨蜜都冇講乜嘢，我同你講啊，閨蜜啊，係啊。我閨蜜啊嘛，咁我同你講啊，我閨蜜啊真係一個算得係女強人嗰種，事業有成。雖然佢係離異，依家仲係單身。哇，佢真係好清高嘅女人啊，覺得全世界嘅男人都襯佢，唔係啊，同你講。我分過呢個男人啊，真係好中意我噶，對我都好好，經常會買禮物俾我啊，而且出手好大方啊，基本上買親嗰啲都係好大品牌嘅啲包包同埋首飾。我啊次次100信息俾佢啊，佢都係秒回嗰種。我同你講，如果咧佢有時候實在冇及時回俾我咧，佢後尾都會好細心嘅同我解釋點解冇回到信息俾我。而且我唔開心嗰時啊，佢仲會好溫柔咁安慰我啊。就連我幾時嚟嗰啲大姨媽佢都記得喎，即係記得清清楚楚個個月。你啲大姨媽香定係臭嘅？哎呀，冇問呢啲啦，小姐姐。而且啊，佢仲幫我買埋我。反正佢個個月都記得我。小姐姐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係咪羨慕妒忌我啫？唔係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佢唔知道香定係臭咧，證明佢唔細心咯。如果俾我男朋友，佢舐埋都唔止啊！我覺得你講啲大話就喺度妒忌我啦。咁我一提翻嚟，你係咪停水停電咁樣講啊？係咪啊？你就係妒忌我咧，擺明啊！我睇你眼神睇我就，聽我講嘢啲眼神射住我，射鳩柒埋我隻眼啫。你講啊，你繼續。唔知點解咧？講下地震嘅呢度。咁咪你羨慕我咯？我同你講，我知道我睇你咁嘅款就冇得嚟噶啦，冇話我特登嘅嘢打擊你講你啦吓。真係幾個月冇嚟，你講下講下。係咯，我睇你面色就知啦。咁講你自己啦，你講下講下，我胃痛啊！我聽到佢咧就都會買埋我經常用開嗰個牌子。佢啊成日都同我講啊，我話好遺憾，就係話我兩個真係冇咩緣分咯。係我單身嗰時咧，佢就冇遇到我。佢真係喺我面前講咗好多次，佢啊仲叫我離婚嫁俾佢啊！佢話一定會俾我幸福噶。我其實都好中意佢啊，小姐姐，我同佢講，我真係好中意佢。但係中意有咩用啊？當初啊，我都好中意我老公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喺一齊耐咗啊，咁咪左手拉右手，冇咩新鮮感噶。同你講，我啊退一步嚟講啦，如果真係離婚同佢喺埋一齊，只不過係重蹈我老公嗰啲覆轍啫，又行翻佢哋舊路。我真係冇噶，真係啊！我同你講，我覺得真係冇必要咁樣做。離婚真係好麻煩噶。等等先啊！直播間嗰啲人不斷咁樣問我係咪絕咗經啊？我唔想咧，我唔想去突然之間爆粗，因為我係一個好文明嘅人，我未絕經，我只係閉經。你繼續講。你知嘅啦，係咪啊？我哋有頭家嘅人離咗婚係好麻煩嘅，要分財產啦。咁小朋友咧，仲要面對嗰啲親戚朋友啊，
嗰啲指指點點啊，或者同情嘅目光咧，係咪啊？最緊要對我女嘅影響又唔好啦，所以我冇可能離婚噶。咁我當時同佢講咗，我唔會離婚噶。佢咪好傷心咯。佢話要同我分手啊，佢提出要分手。咁啊分。佢同我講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唔可能當我做我一世嗰啲婚外男朋友喎。咁人哋個三觀都一開始唔正啫，但係人哋都諗得好清楚啊，係咪啊？冇可能做你一輩子嘅地下情噶嘛，係咪先啊？你好啊，親愛嘅比比。我同你講，點知我嗰個閨蜜真係好陰濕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有一次喺朋友圈嗰啲發嗰啲視頻啊，就影到我啊身邊啊隔離有個男人嘅手喎，搞到我老公係日日都問我係點回事，日日都係咁問我喎，好關注我啊，日日啊我老公啊，我都諗唔清楚我閨蜜點解要咁做咧。啊，雖然咧我肉體同精神都出軌曾經。但係咧，我真係唔會同我老公離婚嘅，為咗頭家，為咗各種原因，我都唔會同佢離婚嘅，真係。咁如果後尾我同我呢個男朋友咪分開咗咯。咁咧分開之後，大家嗰啲手機啊、微信啊、電話啊，全部都拉黑啦。咁咪好咯，回歸正道咯。你上嚟話俾我知，你好內疚係咪？哎呀，唔係啊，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佢分開之後，我日日夜夜都好難受啊。我食都食唔落，瞓唔着，我習慣咗有佢嘅存在，日日我都睇手機啊！我就話睇下佢有冇發信息啊，即係奢望嗰種，好似以前咁樣問候我啊。我明白嘅，因為咧一時之間係戒唔甩嘅。你送佢上路，然之後咧你花3-4個月時間咧，你可能咧就會忘記咗呢個閪佬噶啦。唔啱喎，你啱啱話拉黑晒啲微信啊，拉黑晒啲電話，咁你點解睇仲睇個手機睇佢有冇發過嚟嘅？你個姐姐喺唔喺度先啊？哇！咁樣問一問都可以即刻唔見㗎？唔係，應該係語言識別唔到嘅啫。我倒係應該可能唔係同佢同時無言咯，同佢無言咯，小嗰度。喂，你好。哎呀，呢個靚仔，我意思係咁拉黑其他啦，短信係咪可以發啊？哦，係咪咁講啊？度咧俾人 cut 咗嘅。哦，你繼續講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。係咪我啊？係你啊？點樣咧？我就係想，即係覺得呢個女人咧，佢可能精神真係有啲問題嘅。你先精神有啲問題啊？因為點講咧？自己有家庭有小朋友，你點解去做呢啲嘢咧？咁我啱先咪講咯，我哋之間都冇咩激情啦。咁我哋想揾啲新鮮嘅嘢。咁異性朋友相處啊，係咪好正常啊？咁你成日食一味餸係咪啊？咁但係而家咧，你講。你依家係想上嚟晒命啊，定係咩啫？我都未講晒，你等我講晒，你知我晒命係咩啦？你其實你唔需要講晒㗎，你依家講出嚟都係影衰作為女人，作為我哋係人哋老婆、人哋嘅媽咪，你喺度影衰你老公、影衰你個女、影衰你個小朋友、影衰生你嘅同埋你生嘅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你哋應該聽我講晒先啊，真係。咁你啊，又咩身份啫？真係又好似小燕姐姐啱先咁樣妒忌我啊，係咪啊？第一，我咩身份咧？點知小燕姐姐妒忌你啊？我都妒忌你添。語言識別唔到嘅有時，唔知做乜鬼，好差啊！我直播間個號好敏感啊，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啲人跌晒落去，嘥晒佢哋啲錢。喂，我仲喺度冇？我仲喺度冇？你喺真你喺度，你講啊！咁咧，我咪好難受咯。我習慣講佢存在，我成日都掛住佢啊嘛。咁咧。我咪估唔到咯，有一日啊，我刷我朋友圈啊，真係俾我意外睇到，我閨蜜發嗰啲就係同我呢個男朋友一齊食飯，仲係一齊出去 happy 出去玩嘅相片啊！啱開始咧，我仲天真咁樣以為我閨蜜咧絕對唔會着我舊鞋噶嘛，佢咁清高嘅人係咪啊？點會着我舊鞋咧？肯定唔會同佢有咩拉楞噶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咁你個閨蜜有冇婚姻㗎？係咪單身？冇啊，佢離異㗎。咪係咯，咁人哋單身㗎嘛。咁我仲天真以為啊，佢啊硬係同我閨蜜喺埋一齊啊，就係想通過我閨蜜咧，想通過我閨蜜了解我嘅情況啊，就係想知道我任何信息。你諗唔開咧，繼續去諗翻你係咪？係啊，你話咧嗰啲係我着嘅舊鞋嚟㗎，你話點解佢會執嚟着嘅？我同你講，我真係諗唔到啊！佢平時咁清高一個女人，係咪咁講啊？咁呢啲好難講嘅喎，情感嘅嘢係咪先？係男未婚女未嫁，咁兩個喺埋一齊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啫，姐姐。你當時你都唔愛人哋咯，你都唔要人哋咯。
佢成日都同我講啊，世界上冇男人襯得起佢嘅，佢係咁咁問題講㗎。係佢遇到佢啊，咗啊嘛。我同你講啊，佢就係扮晒嘢啊，扮晒魚蝦蟹啊，平時又佢扮得咁清歌，扮得咁單純。我都話啦，清純咁人哋當時未戀愛嘛，未遇到啱噶嘛。如果遇到啱嘅，我可以不斷咁樣降低我自己嘅資本，何況呢個男人係咁優秀嘅呢？哇！咁世界上得一個男人咩？佢自己大把男人啦，外面啊，係談咪戀愛有咩咁講啊？問題呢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想問下佢，佢一個未結婚，兩個都係單身嘅或者離異嘅，我同佢兩個喺埋一齊正唔正常先？你哋話俾我知正唔正常先？其實